再食啦 ，Person 太多啦。我試下啦，你食一食佢。又唔借煲腩位。有4個孖字嘅，4個孖字。我覺得呢個負責孖佢㗎。係啊，阿差勁啊！哇，阿摩射球好少啊，睇唔起手㗎。哇，個 coach 得幾多㗎？但係佢都人。呢種兩嘢，佢一再off人咧，佢就。都未打到手，佢都冇跳起。呢兩個 ref 咧唔亂鳩咁嗌啊，好煩啊！係咁跳出邊有 push 啫，都冇 push 到。喪嗌包，打住佢啦！哇點啊？一場都俾射3分啲入㗎，呢種風扇3分嗰啲嘢。咁你要支持同佢講咯，佢哋而家聽下。又俾人射啦，又俾人射，唔好俾人射，要自己射啊！咁要搏翻，都要搏翻落去，佢要起手啊！你搏翻落去㗎。